开心小彩虹，成长的过程，美好的才能。啦啦啦啦，转一转，一起蹦一蹦，穿一穿，一起跳蹦蹦，彩虹般的梦，3点小彩虹。青青草原上，有一堆的繁花，你最喜欢、最漂亮、最爱的地方。啦啦噜啦啦，啦哩啦噜啦啦，爱护它，珍惜它，团结它大家。啦啦噜啦啦，啦哩啦噜啦啦，创造爱的心肠，好呀，去到明呀。转一转，一起蹦一蹦，穿一穿，一起跳蹦蹦，彩虹暖梦梦，3点小彩虹，3点小彩虹。兩個轉轉，但係邊個先係真㗎？我係真噶，我先至係真噶，我好犀利。我仲犀利。我搵到個辦法啦，你哋幫我洗多隻口水肩啦。我認輸啦。哎呀，豬，洗，擦，好得乾淨啦。你先係真㗎。衣櫃大冒險，變幻口水肩上集。懶洋洋，開飯啦，做咩仲食餅乾？就係因為就嚟開飯，所以我先食開胃餅乾。咁樣巡眼好多。轉轉，你好過分啦！好彩我哋走得夠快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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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喜洋洋，接飛！哇！呢啲流汗嘅運動根本就唔啱我。今次我準備咗全副武裝，肯定唔會整污糟啦。好緊啊，膊頭都伸唔直。加油！喜洋洋，你幫我整嘅防護衣實在太細啦。係你自己最近有肥咗啫嘛。懶洋洋，掟翻個波過嚟呀！你有嚟呀！冇啩！咁樣乾淨好多。轉轉，佢太過分。好彩我哋走得夠快咋。咪住啊！你錯嗰位喺嗰邊啊，見唔見啊？你哋對我真係好啊，留晒所有我中意食嘅嘢俾我。我哋咁樣做，好似唔係咁好喎。非常時期只可以採取非常手段咯。
我真係好唔想俾轉轉佢咁樣洗啊！我諗轉轉淨係會洗污糟嘅羊嘅啫，只要懶羊羊變翻乾淨咁就得噶啦。哦，食完嘢之後好想飲杯果汁啊！頭先真係好危險啊！原來你哋其實係避緊我嘅，真係冇癮啊！我都係走先啊！唔好意思啊！冇入錯屋啊！間房已經執好啦。我啲零食咧，我啲過咗期嘅零食，我已經幫你掉走晒啦。我咁多年嚟嘅珍藏就咁冇晒啦。都係算啦，瞓陣先。懶羊羊就會好中意啫。夠啦，我唔想再係咁俾你洗啊！今次快啦！我條口水機俾人調換咗哈哈，通常出現呢種情況有3種可能。第一係夢遊，肯定係你尋晚夢遊整唔見噶啦，你是但揾一條代替住先啦。懶羊羊啊，你有冇揾清楚噶？你細心揾多次先啦。或者你喺沖涼嗰陣放咗喺洗手間呢？唔會噶，我連沖涼嗰陣都唔會除低我條口水肩噶。唔通灰太狼調換咗條口水肩？肯定係啊。其實係，一定係灰太狼。我而家就去浪堡問灰太狼攞翻條口水肩。懶羊羊，你等一陣先啦，我肯定唔係灰太狼做噶。如果係灰太狼做嘅話，會要羊唔要口水肩。根據口水肩嘅乾淨程度嚟判斷，轉轉嘅嫌疑最大。冇錯，就係我做噶。轉轉，還翻條口水肩俾我。條口水肩洗乾淨之後一直攬喺你身度，我都冇收埋佢。你之前搞到我唔可以同大家玩，而家仲擅自洗乾淨我條口水肩，仲搞到我食唔落嘢，我唔想再同你玩。咁我走咯。轉轉，懶羊羊，其實轉轉都係為你着想嘅咋。咪係咯，明明就係佢唔啱
好爽啊！轉轉啊，過嚟幫我抹嘴。而家冇咗轉轉，真係自在啊！轉轉啊，做乜唔出部間房你咁擺嘢啊？今次我贏梗啦！肥羊仔，等埋我先啦！唔還翻我用開條口水肩俾我，就唔原諒你。只要羊仔出嚟，佢哋肯定會踩足暗症嘅。又會咁快就有收穫嘅？咪看我只是一隻狼，灰太狼身體冇被強壯，平太荒冇法讓我絕望。點解會咁靜嘅？唔通班羊仔成績走甩咗？點解會係你嚟㗎？唔通呢個係調虎離山計？趁我唔留意嗰陣，將隻羊仔調換咗。懶羊羊，佢真係嬲咗我，佢今次仲將我趕出嚟，我唔可以再翻去。原來咁樣啫係嘛？我諗到辦法啦。既然你唔翻去，咁我就代你翻去揾佢哋啦！啦啦啦啦啦啦啦！唔通懶羊羊太掛住轉轉？以我推測，一定係。不如我哋揾轉轉翻嚟咯。我先至唔會同佢玩啊！轉轉翻嚟啦！大家好啊，我終於翻嚟啦！